生好似冇晒夢想啦，該做嘅可能人都做咗，原來我人生要去下一個階段。喺呢個時間正正就係呢個中年轉機嘅時候，爆發嗰個小宇宙，先至喺呢個時間去行出嚟咯，正面衝擊你嘅。大家好，係啊，呢個大家好嚟嘅，係大家好，係啊，有細家號，呢個係大家好，所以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ss Galaxy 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再繼續呢一個淑女傾情。咁我哋今日嘅 topic 係咩咧？佩雲牧師，你係窒機喎，係啦，窒機唔緊要。我哋今日講中年危機，係啦，年紀到咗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係因為有呢啲現象咯，所以我哋叫得係淑女傾情，就正面衝擊中年危機。正面衝擊你嘅。好，咁不如我哋講下咩係中年危機啊？佩雲老師，中年危機啊，資料研究好似係從35歲至55歲呢段時間咧，佢會發生嘅。哦，都幾闊喎。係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時間咧就會點咧？過去可能18、22啊，我哋可以好有衝力咁啊，好有夢想啊，覺得自己好似打不死啊咁樣，魅力爆棚咁向前衝啦。咁但係原來，中年危機一踏入咧，咁當然每個人發出嘅呢個情況可能都有唔同歲數嘅，只不過即係平均可能35歲起跳咁樣啦。咁但係有呢樣嘢嘅時候咧，人就會同你18、22整個嗰個狀態就會行相反咯喎。係啦，你突然間就會覺得，人生好似冇晒夢想啦，無力感啦。你會覺得，以前可能自己好有魅力，但係今日唔係喎，旁邊18歲嗰個妹妹先有魅力喎，咁樣。該做嘅可能人都做咗啦。咁有啲人可能賺錢，覺得咁我賺到一個錢咯喎。咁你會覺得好似人生好似突然間冇晒目標方向。咁人活着嚟做乜嘢咧？其實都係一個身心靈即係環環相扣導致嘅一個情況，因為身體有變化啦，咁所以對自己又可能冇咁有信心啦。咁可能我哋講下女孩子嘅魅力呢一個部分都可以喎。其實即係我覺得去到某一個 stage 咧，又會覺得自己身形有變化，即係好似過往都冇乜常識啦，我就會好容易接受我年紀大咗係咁噶啦。因為常常都會身邊有人會講，我年紀大咗你行路係差咗㗎，年紀大咗你就會新陳代謝差啲，就會肥，好似都接受咗呢啲命運嘅安排咁樣咯。咁但係我覺得就係要 alert， 就係我哋點樣正面衝擊呢個中年危機。呢樣嘢都必然會發生嘅，呢樣嘢都係我哋每一個人生老病死一樣會經歷嘅嘢，就係要預備自己、裝備自己好啲咯，係咯。咁所以有陣時身體狀況變化，咁譬如可能覺得冇咁有魅力嘅時候咧，咁我唔知其他人會唔會啦，即係有陣時好似都即係特別我呢啲單身淑女咁樣啦，係啦，好似聖經裏邊阿伯係咪叫阿伯？約伯係 sorry， 係佢都係阿伯嚟㗎，你有個名嘅約伯 OK， 係聖經好似係一個阿伯嚟嘅，係咁咧約伯咧佢。身邊都仲有3個朋友，都係好善意嘅。不過佢哋可能就會再問佢一啲問題咧，係反而令到佢喺苦難當中咧係更加痛苦啦。原本個苦難都會痛苦㗎啦，再苦難啲咁樣啦。咁咧就譬如我長期單身咁樣啦，就會話你有冇諗過點解你係單身㗎？你係咪唔夠好啊？咁樣樣，所以咧有時都會真係太多呢啲約伯啲 friend 嗰啲聲音咧，就會真係我都事實上係真嘅，都會懷疑自己係咪冇魅力啊咁樣樣。咁所以可能反而調轉咧，就好刻意去做一啲嘢，想證明下自己，其實安慰自己嘅心靈。其實我今時今日都仲有啲魅力嘅。咁但係通常咁樣樣散發呢啲信號出去，你會發生咩事咧？就會吸引埋晒好多雜草。係啦，咁就可能會吸引好多Chinese 所講假姻緣咁樣樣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就即搞到自己即係好一頭煙好多麻煩添咯。反而我覺得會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對自己魅力嘅信心嘅所在都好重要。其實係啊，你點睇？啱啱Miss Galaxy 咧講咗一樣嘢，關於朋友，我覺得好緊要。你身邊咧一定要有一啲同頻嘅朋友，即係佢可以支持到你，即係佢唔好喺度數你啊。到咁上一年紀咧，其實係我哋要去篩選朋友咯，唔係朋友嚟揾我哋咯。即係我哋自己要去主動去揾一啲佢願意同我哋一齊去行，然之後俾到好中肯嘅意見嘅朋友同我哋一齊去行咯。我哋講中年危機咧，頭先我諗到欣欣去講嘅時候，我就諗到過去我哋行出街，人哋叫你阿妹，但係今日人哋會叫你姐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就唔好太在意呢啲嘅嘢。其實升個級係啊，冇錯。我哋咧其實咧正面嘅思想係好重要。咁當然頭先講到包含朋友啦，朋友要俾到你好正面嘅思想，你要揾一啲
俾到正面思想同肯定嘅朋友你。另外一樣嘢就係你自我嘅肯定好重要。係啊。所以其實朋友呢個 topic 咧都已經係好大嘅。Chinese 就好似冇呢個字嘅，咁可能係咯冇 exactly 一個字啦。但係英文咧其實朋友就係 friends 啊嘛。咁咧亦都英文咧就有一樣嘢叫做敵人咧就叫 enemy 啊嘛。咁其實有一個字咧就係 friend 加 enemy 就等於乜嘢啊？就叫做 frenemy。特別女孩子嘅圈啦，有啲比較咁樣咯。咁有啲朋友可能其實佢都係好欣賞你，好喜歡你，但係同時之間可能喺比較有啲嫉妒喺裏邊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經歷到一樣嘢，就係喺啲有危急關頭嘅時候，可能佢會出埋嚟啦，或者佢會唔見咗啦。咁呢個就其一啦。其次就係當你好嘅時候，其實佢暗藏咧有啲嫉妒，可能佢會唔想你咁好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朋友呢樣嘢咧，大家做翻咁上下成熟嘅人咧，應該要篩選啊。因為我哋人生咧之所以係人之所以有尊嚴係點解咧？人之所以有尊嚴，因為上帝創造人之後就送咗一份禮物俾我哋所有人係免費嘅。嗰份禮物咧就叫 free choice 同埋 free will 啦，自由意志，你係可以揀嘅。即係我覺得係做朋友呢個層面都好，都唔好屈就或者委屈自己咯。同埋核心嘅朋友咧，好似耶穌身邊有3個同伴咧，雖然佢呢3個門徒都有陣時流流地啦，即係咁，但係其實我哋都需要有一個核心圈咧，係當你有嚴重事情發生嘅時候，佢會撐住你嘅，或者係你做得好嘅時候，好嘅改變，無論係你事業成就啊，或者你變靚咗啊，咁樣咧，佢會為你而歡呼喝彩，戥你開心嘅。咁呢啲人咧過得到呢啲測試咧，先至係朋友嘅。Yes， 非常認同，非常認同。係咁係啊，所以我同你係好朋友。Yes， 係啦，係我都有篩選帶朋友上嚟㗎呢個 channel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好關鍵啦，係啦。同埋可能事業去到一個天花板嘅狀況，或者親友又變老啦，青春不再，會唔會都好影響我哋呢個可能會面對呢個中年危機嘅情況咧？不過我覺得可能我自己嘅中年危機啦，我可能好多懊悔嘅。即係可能有好多即係 public success， 即係一啲表面別人即係覺得OK 啊好叻啊咁嘅嘢，但係其實內心有好多 private 嘅 struggles， 即係譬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有一個公開嘅一面，就你又知人哋又知嘅，係啦，又有一部分咧就係你知人哋唔知嘅你咯。咁其實我都會有一啲每一個人都有一個部分咯，其實就會有一啲時候就會回望自己人生，因為行咗幾雙位數字咁多年啦嚇。即係幾十年嘅時間，總有做咗一啲事情咧，覺得有啲懊悔咯，係啊，所以反而我嘅中年危機咧，就係未必係唔寬恕別人，可能係唔放過自己咯。我好認同啊欣欣講唔放過自己。其實中年危機裡面一個好大問題就係唔放過自己。其實呢個唔放過自己就係自我對自己嘅價值觀啊。係啊，其實嗰個價值觀就係你會突然間會覺得，點解自己咁差嘅？咦，咁多懊悔嘅？咦，過去如果俾多10年我，或者我翻20歲，我翻30歲，我唔會去咁樣做啊。其實中年唔應該係危機咯，應該係轉機。係啊，應該係轉機。當我哋睇到呢啲嘢開始塞住嘅時候，轉機係咪 transfer？ 咁就我個朋友就係咁幽默。咁其實就係棘到呢啲位嘅時候，其實你再去睇到原來我人生要去下一個階段。即係我哋要點樣去用一個過去我哋可能係呢一條路線去望自己，但係原來去到中年嘅時候，我點樣去轉一個更好嘅跑道，去讓自己另外一個可能未爆發嘅小宇宙再行出嚟呢？因為神其實我哋嘅上帝創造我哋裡面係好豐富。我哋前20年、30年可能只活得個丁咁多出嚟，喺呢個時間正正就係呢個中年轉機嘅時候，你要將後面即係另外一個你未爆發嗰個小宇宙，先至喺呢個時間去行出嚟咯。因為我哋人生嘅經驗比過去更多，你18、22你冇呢啲經驗噶嘛，我哋可能睇嘅嘢會更多，我哋遇見嘅人更多，我哋所得到嘅知識，我哋人生嘅在世嘅嗰啲嘅嘢，比過去更加豐富。咁所以其實我哋集合咗呢啲嘅嘢嘅時候，呢一個時候我哋應該睇自己要比過去，應該話我睇自己要更好，我睇自己要更尊貴，我睇自己要更合乎中道，係啊。同埋最近咧，我就好開心啦，我就有一
對夫婦朋友啦，我識咗好耐嘅。咁咧佢就好擅長 mentorship 嘅，即係mentor 人嘅。咁佢就俾咗一份 documents 俾我，就叫我你填下你個 lifeline， 就幫你做一個分析咁樣啦。咁啊結集佢嘅豐富嘅智慧同埋 AI 嘅技術咁樣咧，就再出咗一個幾十頁嘅報告俾我，哇！咁我覺得好 amazing 啦。咁我淨係做呢個 lifeline analysis 咧，將我過往嘅人生咧，由我未出世開始寫到今日咧，其實原來我哋就會 form 咗一個 life pattern 啊！即係喺咩情景底下咧，特別我係會 perform 得最好。我即係事實上頭先所講咧，即係會有懊悔嘅時間。但係當我做完呢個 lifeline 之後咧，我覺得我回望我嘅一生咧，其實我更加清晰，我其實係可以避險啊！係啊，因為我更加睇到自己係有一個行為嘅 pattern 喺度。其實原來我某一啲情景出現，我就會唔 down 噶啦，或者我遇上某一個 type 嘅人咧，我就會進入一啲困難裏邊或者一啲問題裏邊。其實我就發覺我即係原來累積咗咁長時間嘅人生閲歷嘅時候，原來我更加清晰我係一個點樣嘅人，同埋我點樣可以走我未來人生更加好。咁我哋都好高興啦，即係我哋之後會再有一條片分享啦。就我哋上緊一個好好嘅一個導師嘅課程。咁呢度唔係 sell 課程嘅，唔好意思，冇課程 sell 呢度。係啦，我哋純粹分享我哋上咗啲課程嘅得着啫。咁佢就係教我哋點樣 reimagine， 用一個創造力咧去想像一個將來嘅自己。即係今日無論你嘅過去係如何，其實咧我哋都有一個新的開始，可以重新嚟過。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精彩。咁咧，正如聖經裏邊所講啦，即係末後嘅日子咧係比之前係更加榮耀啊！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千祈唔好跌入一個謊言裏邊、大話或者陷阱裏邊，覺得我哋年紀越大就越差噶啦。其實唔係啊，係越嚟越精彩。好似摩西頭嗰40年做王子巴閉啦，咁但係之後殺咗人，逃亡咗去荒野。第二個40年，佢進入命定嘅時候幾多歲啊？80歲。80歲，然之後先至係最後40年最精彩，就係帶以色列民出埃及。呢個先係佢生命嘅 calling 嘅命定。亞伯拉罕同撒拉，一個90，一個100歲，成世都喺度等生仔，即係好豐足㗎啦，有牛有羊，但係成世就係爭一樣嘢。都冇乜嘢啫，係人都結婚生仔㗎啦，做乜？你又俾個名我係父親嘅名字，仲要改埋叫做多國之父，但係一粒叉燒都冇咧，因為佢哋係唔識煮叉燒嘅，咁所以係一粒叉燒都冇。咁咧，但係可以喺佢90歲、100歲嘅時候，上帝應許1年之後就生咗以撒一個民族出嚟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延後嘅祝福，延遲嘅延後嘅祝福。唔係等於錯過，或者係上帝拒絕，或者 say no。然後嘅祝福可能好似輻射效應咁，係連本帶利。哇！你想象下，越遲嚟嘅祝福，如果係越好嘅話，係咪更加精彩？急咩呢？唔使急，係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擁抱我哋人生唔同嘅階段都可以精彩，因為上帝喺我哋唔同嘅階段都咁愛我哋。咁聖經裏面有句説話咧，講話我嘅日子如何，我嘅力量也如何。哇！一講就感動啦。即係我覺得呢句説話係都勉勵即係睇緊頻道嘅朋友啦。即係我諗我哋喺唔同嘅人生階段，上帝都俾咗唔同嘅力量我哋，係啊。咁所以其實當我哋有唔同嘅力量，就盡我哋神俾我哋能夠發揮嘅恩賜啊、才幹啊、魅力啊各方面，其實一定夠用，因為喺神裏面一定夠用。所以咧，你唔好看每一個低潮咧係一個結果咯，因為咧大衛王咧佢喺伯利恆係被膏作王，但係佢要喺希伯倫真係作王嘅時候等咗幾多年啊？而佢中間係必須要經過亞杜蘭洞，被掃羅王追殺嘅過程。所以若然今日你喺亞杜蘭洞喺一個低潮裏邊，唔使驚，堅持祈禱同埋依靠，繼續做啱嘅事情，往前進呢，終有一日呢，你嘅命定都會成就，你都會去到希伯倫。我哋唔係話要哇好巴閉又要作王咩？其實個預表係每一個人生命都有一個上帝嘅計劃同命定，而家係一個過程，係叫做 temporary inconvenience， 係暫時唔係幾方便嘅啫。係暫時嘅啫，係啦，之後咧會越嚟越好嘅。Yes， 咁祝福大家，好似頭先佩慧牧師所講啦，無論你嘅日子如何，你嘅力量定必如何啊！加油啊！咁
咁我哋到最後，佩雲牧師可唔可以幫我呼籲下？係啦，記得訂閱 Miss 嘉妮士嘅頻道，仲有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好，將喜樂祝福分享出去，拜拜。拜。